雖然我只係落樓，但係我想殺人。已經落咗好多啦，仲要繼續落。炸魚薯條，呢個薯好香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跳蚤市場叫 Jubilee Market， 啊，好得意啊！行到好攰，坐下唞下先。聽住小鳥叫，食我營養豐盛美味嘅早餐。從國內帶嚟嘅最後一包出前一丁，耶！再強行補充維 C 嘅打折，跟住對面呢個餐廳幾靚。俾陣雨先，唔夠膽一直咁舉住相機行，驚俾人偷相機。係我企咗喺一個戶外用品店嘅前面，呢個人件衫同我呢件好似。佢倫敦啲雨真係就係一陣一陣嘅，你睇下啱啱撇完一陣之後，而家又晴天啦。咁嗰陣間又要有彩虹睇。我要去嘅博物館咧就喺呢度行入去。咁我而家又繼續開始行。哇！呢張咁靚嘅，呢都係古舊嘅河卡。呢個跳蚤市場叫 Jubilee Market。溫氏杯。Market Hall 係一個跳蚤市場，然之後我簡直就像老鼠掉進了米缸，喺嗰邊瘋狂地行，然之後買咗一啲舊書啊、舊相、舊明信片咁樣，然之後覺得好多嘢都好得意，行到有成個鐘，跟住我而家先再出發去行呢個倫敦交通博物館。呢邊係跳蚤市場。呢度咧就係倫敦交通博物館啦。大家睇下英國嘅博物館對 BB 係幾咁友好。呢個係佢哋嘅 BB 車停車場。你睇下幾多 BB 車停喺度，未完，仲有，哇！哎呦！龍尾到龍頭啊，全部都係 BB 車啫，好多家長帶 BB 嚟參觀，非常非常好。喺博物館嘅餐廳度食中午飯，佢哋嘅雞尾酒都係用佢哋嘅地鐵線路同埋車站嚟命名。熱朱古力，
佢哋嘅熱朱古力好好飲，嗰個奶泡打得特別好，好綿密，而且佢哋呢度嘅奶製品都好優秀，所以飲起身嗰個牛奶味好香好香好香。炸魚薯條，呢個薯好香啊，好好食啊！個魚仲未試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就開始參觀博物館啦。你而家見到嘅係倫敦最古老嘅雙層巴士，仲係靠馬嚟拉佢哋行嘅。如果上下兩層都坐滿晒乘客嘅話呢，咁馬應該都會拉得好吃力啩。呢度展示咗1875年倫敦主要火車站嘅分佈位置。嗰陣時，倫敦已經擁有數量比較多嘅火車站啦。如果想去唔同嘅地方，就要從唔同嘅火車站出發。從呢度可以去坐歐洲之星去法國。Charing Cross 就係呢個博物館附近嘅一個火車站。Victoria， 跟住呢，我今次旅行坐得最多嘅就係呢個火車站 Euston 去曼徹斯特嘅。小朋友知唔知道泰晤士河點解咁臭啊？我哋嚟睇下有啲乜嘢搞到佢咁臭。死魚，你睇下。呢個係咩啊？跳河自殺嘅人咯，屍體。就睇下死掉的動物。仲有屎同埋烏蠅。成個博物館就好似一個火車站咁樣。好得意啊！一齊嚟揾下我住喺邊先。耶！住邊個？行到好攰，坐下唞下先。呢個係一個好舊嘅倫敦地鐵嘅車廂。Take London home with you。唉，我都想啦。Sam 到倫敦。我而家就參觀完呢個倫敦交通博物館啦。博物館係好好睇嘅，只不過睇博物館行完之後又有一種好似要虛脫嘅感覺。行博物館真係好攰。咁我而家應該係想去一個公園度行嘅。如果我仲有力氣嘅話，咁我哋到底會唔會去嘅話呢？就跟住落嚟睇下啦。
今日早上精神好玩得嗨嘅時候呢，仲想話改簽機票喺倫敦玩多幾日。但係而家行完博物館，太陽又準備落山啦，又攰又凍，我淨係想翻屋企。唉，善變嘅女人啊！